老闆，老闆娘，你好美女，你收唔收魚啊？哇，咁大條啊！呢條咩魚啊？呢條大黑魚嚟嘅，咁大條啊！係啊，養咗10年噶啦。哇，收啊，咁靚個魚我睇睇，10年啊！係啊，哇，有冇見過咁大條魚你？未見過，嚇？第一次啊！有邊度得嚟嘅條魚？我爺爺水當養噶。哦，屋企嘅養啊？係啊，養咗10年啦。哇，呢條魚啊，係啊，可能有啲缺氧嘅喎。我啱先太重啦，拖過咧可能佢就揩損咗啲。你屋企人咧？你老豆老母咧？我老豆老母喺出邊打工啊，爺爺腿腳又唔係好方便，咁我咪一個人拖過嚟咯。哇，你咁大條魚，你做咩唔留自己食？因為我想攞呢條魚換啲生活費啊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因為而家啲學費太貴啦，實在冇辦法，爺爺就話攞條魚上嚟話過嚟換生活費咯。哦，咁樣啊？即係依家你做緊段時啊？係啊。你讀咩啦？而家讀大學啊。哦，大學啊？係啊。大幾啊？大3啦。大3啦？係啊。我快畢業啦嚇。係係啊，寄咗幾年學費冇咩錢啦，就出嚟還啲錢咯。我知話冇讀過大學，我哋知大學好使錢，即係食飯咧，其實都用使好多錢哦。係啊，一日都使幾廿蚊咯。可以啦，幫你收呢條魚睇下幾靚下，等陣開出嚟賣啦。你睇下收幾多？你爺爺咪話同你要咩價位呢條魚？佢話睇你咩價位就咩價位喎。咁樣我平常時去收人哋話咁大條，你收到11蚊斤，因為咁樣啦，我冇論斤啦，即係成條咁多俾錢你好嗎？哦。你條魚咁大條啊，應該都要好幾廿斤，俾1000蚊你啦。唔使啦，太多啦，你俾幾百蚊俾我就1000得啦。蚊現金過嚟俾我。你咁樣會蝕本㗎喎。唔蝕本，你條魚折價，等陣我要開出嚟賣，我要賣到15蚊斤㗎。哦，你條魚可以冇蝕本。多謝老闆娘。係冇事，你又唔容易啊！你知唔知佢呢條魚佢有個魚保持喺度㗎，個魚保持咪咁大個。我唔識喎。呢度1000蚊啊！但你攞住睇夠唔夠喎？夠啦，相信你㗎老闆娘。啊，冇事，到時有咩困難可以過嚟揾老闆娘啊！哦，多謝晒老闆娘。啊，冇事。咁我翻去同我爺爺煮飯。好，慢慢嚇。哇，魚妹，咁大條魚嘅，係啊，呢個呢個亞洲翻嚟㗎，好啊，係啊，諗住咁大條魚好難得㗎。可以啊，但係拖好先嘛，你拖好我唔知得唔拖好嘅啫，都錯啊！我話幾多錢斤？哦，呢啲啊，開邊啲係15蚊斤，哦，咁又唔係貴喎，15蚊斤係咪？抵喎，攞嚿魚骨俾我得唔得？買嚿魚骨。魚骨啊！哇，你咁專食嘅，一隻魚骨，咁係啊，魚骨又香啲嘛。魚骨有一嚿魚石啊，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魚隻啊，魚隻要睇過先咯，要帶完一個咯，哦，個細個要留俾你愛。攞嚟俾我啲孫仔帶啊。係啊，呢你孫仔都好啊，你要識嘅。係啊，真係總唔識啊。哇，四睇兩個3萬先。你幾開心係咪啊？啊，你買都係生呢個手感啊，知哦。越大條越中意湯啊，開心啲精神咯。唉，你都係咯，叫我哋湯嘅，搞到要死㗎啦。生咗唔使做嘢隻手。我最主要想睇到裏邊嘅魚石有幾大。哦，係啦。嚟，開始畫保障啊！睇下裏邊有咩保障啊！哇塞！你睇。好肥喎。真係嘛？係真係魚種喺度咪有蛋個？有嘅，睇你個屁股大就知啦。哇！睇下呢個，係啦。呢個魚上都有3、4斤。揾你煮糊口嘅。啊！哇！你睇呢個魚蛋，你睇呢個先靚嘢呢個。哦，係啦。嗱，係啊。又長又大嗱，幾靚啊！係啦。攞魚骨都有半斤呢個嗱。靚過啲花膠係咪啊？正呢個嘢，因為有錢難買啊！你講啦呢個。係啦。話煲咗湯啊，唔知幾好啦。好有錢幾好啦。哇！真係阿張都得下食喎。啊，嚟睇骨頭，係啦。價先。哇！犀利喎。你睇骨頭好粗啊！你睇到未嗱？係啦。有未啊嗱？呢個魚頭，你個頭仲細係？呢個頭都要你10斤嗰啲頭。有冇？哇！你睇幾啲啊？哇！張刀，我好似好輕鬆咁嘅整得佢。咁大條魚3兩下幫你搞掂啦，俾你。哇！食骨頭，呢個仲犀利睇，呢個啲似嘢咋？切都切唔出隻太面啦。係，有嘅。阿狗成幾廿斤啊！嗰次你啲話似通豬仔咁啊！哇！成隻骨，佢骨都幾百蚊啦。係啊。算佢有15蚊斤啊！好。哇塞！哇，4條骨，條骨佔10斤咯，15蚊，15蚊啦，好啦，15蚊條骨點啊？值唔值啊？即係因為啲魚好少有噶嘛。
我一陣間攞啲肉買2、3斤肉先。哦，仲有買啲肉啊？係啊，買啲肉食下，打邊爐。可以啊。條魚咁靚，因為好難得啊嘛，係咪啊？肯定啦，咁靚個魚。係啊。哇！一刀就斷佢啊！嗱，呢個3蚊啦，3蚊你5餐乜啊？哦，即係條龜幾錢啊先啊150係嘛？哦，150蚊，即係220咯。哦，哇！咁大條魚咧，咁大條龜都俾你咩啦？可以斬啊，呢啲冇問題噶。咁硬嘅啊？係啊。呢度咧有啲咁厚，骨咁厚啊俾你。哇！啲骨髓好靚喎，啲骨髓。係，犀利啊！冇你有冇崩嘅張刀？崩？誒，冇可能會崩嗱，你睇睇咯，你嗱，你睇睇。哦，又冇崩過真係。同埋呢個骨頭，你睇幾粗？好就睇到未啦？係啊，你幾係啊呢啲啊？一陣幫我切埋頭肉先啊！好，睇我切唔切得到？喺屋企切來切去，切唔斷就條皮啦。阿姐幫你整好啦啊！而家幫你切埋呢個肉俾你啊。哦，一陣魚皮好厚嘅應該。哇！真係好鋒利喎，有晒音樂㗎。呢啲好多骨啊，呢啲大骨。喺邊度買嘅你？喺度啊，用咩方法買到啊？呢好簡單啫，即係你平時睇視頻啊，點樣頭像有直播間裏邊有得買嘅。哦，視頻頭像直播間可以買翻同款啊？哦，係一樣嘅。嚟得啦。哦，好啊，可唔可以買多2張喺度買翻去？可以㗎嗱，呢多啦。送俾人哋啊！我送俾人哋啊！係送俾啲朋友啊！哇，你而家人都多食喎。咁好用誒咩啦？係咪啊？啊，呢係你嘅魚，嗱，就擺喺度啦啊。哦好，嗱，好啊。啊好嘅，哇好重嘅一袋啊！唔該啊，拜拜。啊。